大家好。咁今集咧就想講下有關於咧真係遇到一啲親人離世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點樣處理啦嚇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即係越年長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經歷呢個情況會越大機會嚇，因為咧我哋好多唔同嘅親人啦，或者我哋嘅長輩啦，甚至咧有一啲嘅意外啊，可能會有一啲我哋嘅朋友啦，都不知不覺咧離我哋而去嘅。咁當中咧，當然我哋會好難於接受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咧都係要經歷呢個過程嚇，呢個哀傷嘅過程。呢個哀傷嘅過程咧，特別重要嘅咧就係咧，我哋點樣表達我哋嘅情緒嚇。我哋上一集講到咧，我哋好多情緒嚇。當我哋嘅親人離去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覺我哋帶住悲傷啦，可能有啲係覺得係憤怒啦、無奈啦，甚至係抑鬱啦，有啲係我覺得係好內疚，或者我覺得咧，我即係好唔甘心，都會有好多嘅情緒都出現。無論係點樣，其實如果我哋能夠表達到我哋嘅情緒出嚟咧，對我哋身心都會健康啲，同埋幫我哋咧可以過渡呢段時期咧更加容易啲嘅。咁有啲人咧覺得我係一個男性嚟嘅喎，我唔輕易表達我嘅情緒嘅喎，我要堅強啲，或者我有陣時咧我要咧即係呢啲我要正面睇啲。咁呢個咧都可能對自己咧身體裏面咧都會即係有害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我哋有情緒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唔能夠疏導，唔能夠表達咧，我哋好似一個沙灘波咁樣，我哋將我嘅情緒壓咗落去嘅啫嚇。久而久之咧，我哋會變成咧，我哋心底裏面一個反彈嘅動力，突然間一時三刻咧，我哋就會彈翻出嚟。有冇試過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點解嬲嘅嚇，即係突然間好大嘅憤怒嚇，亦都係咧。如果我哋長期抑壓我哋嘅情緒咧，令到我哋生理嘅方面咧都會受到影響。咁今日教你一個方法嚇，除咗我哋認清我哋情緒，究竟呢個悲傷啦，呢個係無奈啊，呢個委屈啦，咁我哋都要知道嚇。咁我哋講出我哋表達，甚至係表達我哋情緒背後我哋想要嘅嘢咧，咁呢個能夠幫助到我哋咧更加釋懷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可以咧用一張紙咧，可以一封信咁樣去寫低我哋究竟咧，我哋嘅感受係點樣嘅喎？我哋可以寫出我哋嘅感受啦，我哋嘅感覺啦，甚至對死者嘅表達啦，我哋點樣去愛佢哋咧？以前我哋種種嘅經歷啦，甚至係我哋多謝佢哋。呢個過程好緊要嚇，將我哋咧即係永遠咧同我哋嘅即係逝去嘅朋友咧，都係一個連結，我哋冇斷到。同時，我哋表達到我哋嘅感受，亦都我哋可以表達我哋關懷佢啦，我哋好掛住佢啦，甚至我好唔捨得佢啦。種種呢一樣嘢咧，有陣時我哋比我哋就咁講出嚟咧更加好。一路諗住我哋可以多啲表達，甚至可以道別、道愛，亦都可以我哋咧道謝都 OK 嘅嚇。咁所以我哋將我哋嘅心事咧喺藉着一封信嘅時候，我哋會令到我哋更加會比較細緻啲嚇，我哋更加深刻啲，讓我哋嘅情緒可以疏導落嚟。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嘅辦法，亦都唔一定係咁嘅噃嚇。你亦都可以同自己即係同自己好似一個喺心靈上嘅對話都得嘅嚇，即係講出我哋嘅感受啦、表達啦，甚至係喊啦。其實都係一個適當嘅，同埋一個身心健康嘅一個情況嚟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抑壓。同時呢個過程咧係有一個循環嘅噃。當我哋有悲傷無奈，即係有啲咁深刻嘅嘢咧，我哋會發覺咧，我哋好多時第一個時間我哋會拒絕咗佢先，呢個唔係嘅，我哋否認咗佢，我哋都唔承認呢個事實。同時我哋都好大踏住好大嘅憤怒，係咪？我哋點解會咁樣發生啊？我好唔公平，係咪？咁之後咧，我哋會，我哋究竟諗翻係咪咁㗎？即係有啲好似討價還價咁樣啦。我希望佢翻嚟啦。如果我係咁樣，就唔會咁啦。即係我哋喺度不斷喺個思想裏面咧，係一個循環。
咁以至我哋咧即係最終我哋真係覺得呢個係事實啦，我哋會發覺我哋會好似沉咗落去，憂鬱落去嚇。咁當我哋呢個情況一路進展落去嘅時候咧，慢慢用時間啦，亦都有可能我哋唔同經歷啦，我哋會可能慢慢一步一步會接受。咁當然呢個接受時間咧係每個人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越表達得到你嘅情況、你嘅情緒咧，你會有助咧係縮短呢個時間。亦都會更加健康，或者我哋咧能夠咧揾到呢個事件裏面咧嘅生命嘅動力都唔定。所以我哋當中咧，我哋特別要照顧我哋嘅身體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因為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覺我哋都唔值得關注我哋嘅身體讓到我哋咧食又唔好啊，瞓又唔好啊，我哋做我哋嘅事情咧都好似集中唔到咁樣。咁所以我哋要特別留意我哋身體。亦都重要嘅咧，其實呢個對我哋嚟講，呢個係咩嘅意義呢？因為揾到一個人生嘅意義咧，係令到你咧更加有力量去幫助翻你自己，去面對翻新嘅生活。呢個新生活可能係你幫你嘅逝去嘅親人咧，讓佢可以代替佢，幫佢過一個下半場。佢唔想嘅嘢，可能藉着你咧去實現翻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咁又好唔同讓自己咧能夠更加有力量，亦都讓到自己嘅生命連結咗我哋嘅朋友，可以一同讓我哋去奮鬥、去面對。咁樣嘅話，我哋更加有力量。所以如果係我哋又可以諗下，究竟呢件事件帶俾我哋咩嘅意義呢？如果我哋諗深一層咧，其實死者係好想我哋活得幸福快樂。咁呢個咧就要慢慢調節。所以今日俾到大家咧去認識多啲點樣情緒同埋你嘅意義、你嘅想法、你嘅身體都會幫助到你過渡呢段時間嘅。多謝各位。